哋就完咗呢個7+7每日100Burpee，加多7日之後咧，我哋又有一個新嘅身體成分報告同埋新嘅 measurements 得咗出嚟啦。咁啊有少少插曲啦，中間就係我哋其實係 skip 咗3日嘅，即係喺7日之後，我哋停咗3日，跟住先再加多7日咁樣。咁啊因為一啲身體嘅問題，所以就停咗個3日啦。咁你講下你嘅結果先。我結果就好明顯，我機器出現咗問題啦，咁所以咧做多7日之後咧，我就體重其實都冇乜點樣去改變嘅，體脂咧又上翻19字頭，肌肉量都又 drop 翻少少，其他嘢都冇乜點變，即係其實 overall 嚟講，身體嗰個尺寸啊等等咧都冇乜點改變過咯，應該都係啲 measurement 嗰啲誤差嚟嘅啫。個腰嘅 measurement 你睇之前啲好 consistent， 跟呢一個尤其可能我呢個嘅閉氣啊，但係個胸又細咗啦，跟住個胸係啊，到你啊！做咗7日嘅時候咧0至7係好似啲數據反而仲衰咗嘛，咁但係嗰陣時都話啦，應該可能係同嚟 M 之前嗰啲荷爾蒙嘅改變，亦都可能有啲關係啊。咁事實證明咗咧，就都真係有關係嘅。到而家啦，咁樣當然 M 就嚟完啦，咁然後再度翻啦，即係做咗7日之後再度翻咧，睇到嗰啲非常之平穩嘅數據㗎，即係體重會跌咗少少，但係又係啲0點幾嗰啲啦，體脂又翻返同之前差唔多啦，肌肉量又翻之前差唔多咧，全部都差唔多咁樣嘅。好奇怪喎，部機咧睇第一次度我嘅時候咧，嗰啲數據係好靚喎，肌肉量又增加咗啦，又減咗肥啦，咁你咧度第一次咧就好似同我調翻轉，你啲肌肉量又少咗啦，又肥咗。但係今次度翻咧，就係、我好似打回原形，但係你又打回原形喎。因為我都講錯，第2個階段係因為嚟 M 啊嘛。咁至於啲 measurements，其實1cm 都 OK 多對於手臂嚟講。如果你冇咁多。咁我90成度錯。其他都幾 consistent。所謂嘅1-2cm 嗰啲誤差應該都係人手嘅誤差。人類嘅誤差。結論就係你哋以為咧，我哋做呢個咁嘅 Burpee 嘅 challenge 咧，係想俾大家知道，哇會減到好多肥啊，速成。咁你就錯啦。其實係由一開始我哋已經係諗住，其實佢唔知係我諗住㗎啦。由一開始已經係諗住咧，係證明俾大家睇，其實係沒有所謂嘅速成減肥法㗎。好失望。即係做運動方面啊，即係你絕食嗰啲另計啊，絕食咁你一定有係咪？係唔做呢樣嘢嘅，我哋不嬲講到明健康嘅減重咧，我哋係靠運動飲食嘅控制啦，咁唔係絕食。上網咪好多嗰啲唔同嘅 YouTuber 咧，就好中意有幾多日減肥法嗰啲咧。10分鐘燃燒大爆汗 HIIT 塔巴塔燒脂。塔巴塔係我拍嘅，你唔好倒米先。10分鐘燃脂運動爆汗 HIIT， 哇！嗰啲真係係爆汗嘅，係爆汗，但係爆汗唔等於絕對係啦。爆汗不等於減脂。就唔係話呢啲嘢冇用，但係咧短時間之內嗰啲咩幾日啦、10零日啊、20日啦嗰啲，其實咧都真係唔好相信得太緊要啦，係啊。其實有數得計嘅，即係嗰啲10分鐘啊、15分鐘啊，咁通常講緊啲人跑馬拉松啊，即係嗰啲真係好長時間帶氧運動嘅體力嘅消耗、卡路里消耗，其實都講緊你半粒鐘至9個字都係得300-400啫嘛。咁如果你話做嗰啲得10分鐘嘅，咁你自己計翻，你又係做下又唞下，做下又唞下，咁你即係得80至100，咁你即係要個半月，你先減到1磅啊，係嘛？1磅嘅 fat 係等於3500卡路里啊嘛。咁但係嗰啲有好多 view 喎，即係咧大部分嘅人咧都好想走呢一個捷徑。唔好諗住走捷徑，唔好諗住快可以減到。如果你話真係要30日啊，啲咩嗰啲減到好明顯或者係好，但係呢個好難講，因為個個人對明顯嗰個定義唔一樣。有啲人覺得減到1磅嘅好明顯啊，喺上磅上面嘅數字就好明顯咯。係啦，咁但係即係我哋睇嘅明顯可能係 visible， 用眼睛可以見到。你如果話30零日嗰啲咧，其實我哋講緊係每一日你真係要用幾個鐘時間做勻晒帶氧運動、負重運動啊、拉筋咩，先至會係短期內可以做到明顯嘅減重。即係如果你唔係，你諗住30日就淨係做嗰啲10零20分鐘，就算把啦，真係。或者將個飲食 cut 到去每日食一餐都得嘅。關於節食嘅減肥法咧，之後我再講，同埋點解一定會反彈啊？呢個係啦，總之唔好節食啦，節食就會反彈。因為你頭先倒咗米嘅緣故咧，咁就同大家講翻交代翻。啱講話，如果你要短期減重咧，你係要每日持續做幾粒鐘嘅運動啦咁樣。但係
如果你好中意做呢個10零分鐘啊，甚至乎我話嗰啲塔巴提幾分鐘一 set 嗰啲運動仔咧，咁咪你可以繼續做。只不過咧，你唔好 expect 可以短期內減到咁解。嗰啲都會減到，終究都會減到啊，慢啲咁解咯。即係可能係半年以上，唔係，睇你食咩嘅都。咁有啲人10年都減唔到嘅，日日做咁樣。但係正路嚟講啊，我哋話均衡飲食啦，或者係有控制嘅飲食，都應該1年半載都會有啲分別嘅。如果你日日做喎，譬如嗰啲10零分鐘嗰啲運動，同埋有控制飲食，但係就唔會係幾日啊，2、3星期就唔會係咁樣。但係有冇好處咧？覺得做完呢14日之後，即係唔好踩落去咁衰，始終都係有做運動啊嘛。其實7日嘅時候已經有嗰個明顯嘅感覺。係3日。之後係再強化咗咁解。但係就會發覺啲關節嘅控制係穩定咗。因為我本身可能你自己唔知你覺唔覺啦。我本身鬆啊嘛，即係啲關節咧，係有時啲腳腕，我腳腕係好明顯嘅。咁所以開頭跳嘅時候咧，即係咪落地跟住跳向後咧？咁淨係個前腳掌撐住嘅啫嘛。跟住我有時開頭咧撐住咧，會個腳踭咧就會想咁樣扭嘅。係啊，即係佢會一撐嗰下，佢就咁樣。但係去到而家咧，就撐得好實下咯，即都可以。佢好似個 control 好咗。咁你啲啊所謂舞者嘅好處啫。但都仲係 flexible。咁你呢啲天生異品，嗱我呢啲普通人咧，體能上面就好明顯嘅，好 improve 嘅。體能。因為咧連續做，我而家可以做連續做40下，絕對可以啦而家。絕對可以。係啊。連續做100下。咁同埋最大嘅分別就係咧，越嚟越冇咁喘氣，即係就算不嬲都係連續做100下啦。咁但係咧個體能上個心肺功能咧係爭好遠嘅，個心跳上面都冇以前跳得咁急嘅。講緊前後14日嘅分別嘅。我都覺得係。係啊，咁呢一個咧，我相信係大部分人咧都會得到嘅一個好好嘅 improvement。因為其實呢個都係踎低起身喺度彈嚟彈去啊，跳嚟跳去嘅一個運動嚟啊嘛。咁其實對個心臟嘅負荷都好大啊。但係做到14日之後咧，即係短短2個星期咧，係完全 feel 到嗰個身體嗰個心臟咧，佢個負荷嘅能力咧係強好多嘅。但係你唔好妄想自己可以減到肥，你淨係可以令到個心臟強壯啲嘅啫。所以就算減肥唔到，都推介大家做嘅，即係每日得100下啫嘛。減肥之前要練嘅一樣嘢就係心肺功能夠先至 support 到你做，即係頭先話，譬如即負重運動又好，跑步都好咧，咁你係牽涉一個長時間嘅 ongoing 嘅運動咧，咁有啲人就覺得做10零分鐘好辛苦，頂唔順就放棄啦。咁呢個係好大部分人減唔到肥嘅原因，係佢喺未夠嘅時間佢就放棄嘛。呢樣嘢導致佢減唔到肥。咁但係我哋而家練嘅呢一種嘅心肺功能咧，就係幫到佢可以喺嗰個位過咗去啦。呢個練習係一個你減肥之前要做嘅一個新手村嘅任務。減肥都要講減肥有冇資格嘅。係啊，你有冇資格減呢個肥？如果係一啲超級大漢堡包身形嘅人，咁就可能難啲。呢個 Burpee 嘅動作係屬於中至高級嘅一個動作嚟嘅，即係視乎你點樣做啦。咁所以佢at least 即係你初階嘅人，或者你係本身係可能有啲長期病患啊，咩高血壓、心臟病嗰啲人咧，就其實未必適合做，或者係就算做都唔可以做咁快咯。咁但係你唔做得快，其實就相對練心肺嘅效果係冇咁強。注意嘅事項係 mark 翻喺下邊，即係邊啲人適唔適合做 Burpee 呢個動作咧？係啦，呢度就唔講唔到。即係正常嚟講都可以做嘅，只不過做慢啲咯。暈就唔好做咯。嘔嘅話都唔好做咯。嘔完先做咯，就係咁。完。拜拜。拜拜。